長啦，或者借我哋總部同事嘅手啦，借小朋友嘅手咧，我哋俾啲掌聲，多謝我哋嘅勞苦功高嘅校長老師。多謝大家嚇，因為要有大家嘅配合嚇同埋誘導咧，我哋嘅小朋友咧今日好健康咁樣成長。咁喺度咧，好似頭先阿黃總幹事講咧，其實我哋都係要感謝家長嘅，因為咧雖然有人覺得啦，係將小孩帶到去學校，跟住交俾老師，然後培育佢成長，都唔係唔可以嘅。不過咧個效果係一定唔好嘅，即係一定係唔會淨係咧係學校單方面咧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咧好好咁成長。咁所以好似頭先阿黃總幹事話咧，其實家長嘅合作、家長嘅配合、家長嘅參與係我哋一直都好重視咧。而我聽同事講咧，我哋嘅家長亦都好積極咁參與學校嚇，無論喺課堂之後啦嚇，或者課餘嘅活動啦，甚至乎有一啲家長咧，可能喺上課嘅日子嘅裏邊咧，都會幫我哋手。咁喺度咧，我好多謝大家。今日咧你小朋友嘅畢業證書咧，應該你都有份嘅嚇，即係唔係淨係小朋友嘅努力嚇，而係咧大家呢幾年都付出咗好多。咁喺度咧，我代表機構、代表學校咧，去感謝我哋嘅家長。咁咧就我都想畢業嘅同學仔咧有10位係咪啊？你哋咧都會咧升上一個小學嘅階段啊。咁咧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喎，應該咧個校舍會大啲啦，老師會多啲啦，同學仔又會多啲啦。咁咧但係唔使驚喎，應該係好精彩、好好玩嘅。咁所以咧喺度咧，我都想咧送大家3個小秘訣或者錦囊咧，你帶埋上去小學喎。不過你呢幾年咧都一路用緊㗎啦。第一咧就係咧保持你嘅好奇心，即係話咧你對啲嘢唔識嘅唔緊要，我哋就會發問係咪啊？去了解多啲。正如大家咧呢幾年喺學校嘅裏邊咧，家長知道我哋冇一個特別嘅規定嘅課程。而係咧，隨住小朋友佢哋產生興趣嘅地方，我哋就用專題同埋生活學習嘅方式咧，去幫佢哋。而事實上咧，證明我哋呢套咧，真係能夠幫到小朋友成長嘅嚇。調翻轉頭啦，有一啲嘅教育嘅主張咧，係先學生字，然後灌輸好多知識。我哋嘅諗法咧，係要啟發佢哋嘅興趣，然後佢哋會去自己去學習。去尋求一啲嘅答案，然後就成功地咧，佢哋自己想學好多嘅生字，自己好想做好多嘅嘢。我哋最近咧帶我哋嘅職員咧去芬蘭有一個嘅學習嘅考察咧，我哋仲整理緊我哋嘅學習啦。不過阿校長都有去嚇。咁我哋嘅初步嘅結果咧，我哋嘅交流嘅結果咧，係我哋用呢一套遊戲同埋生活專題嘅學習嘅方法咧。係同芬蘭咧係相當之接近，而且佢哋話啦係應該相同嘅。咁所以咧，我恭喜大家咧選擇咗我哋嘅幼兒學校嚇，因為咧我哋相信咧，我哋過去嗰幾年咧係同小朋友咧打咗一個好好嘅學習基礎。大家知道芬蘭教育咧，其實佢哋培育小朋友長遠發展嘅創造能力。係啦，咁我希望若干年之後咧，家長都可以嚟話俾我哋聽咧，其實原來得嘅喎。我嘅小朋友仲帶住咧喺幼兒學校裏邊嗰種對事物嘅好奇心嚇，然後咧去自我嘅學習。咁所以小朋友唔好忘記你嘅好奇心喎。第二個咧就係咧要勇敢啦，因為我相信喺過去嗰幾年咧，大家發現咗啲有興趣嘅嘢咧，唔止係咁嘅喎，應該仲會咧去勇敢咁去諗答案啦，係咪啊？無論我知道大家曾經喺個運動會裏邊自己設計啲項目啦，係咪有時咧出去一啲嘅旅行咧，唔係老師計劃路線啦，係大家自己咧去諗一啲嘅方法。咁呢啲咧都係當第日大家上到小學嘅時候咧，可能會遇到一啲你唔識嘅嘢，好難嘅嘢，但都唔緊要喎，因為咧你過去都得㗎，你就諗方法咧去克服佢。自己個諗唔通咩？同朋友仔一齊諗，都諗唔通咩？爸爸媽媽一齊諗，咁咧呢份勇敢嚇，唔怕失敗嚇，要繼續嘗試咧。請大家繼續帶去小學喎。最後一個咧就係有一個欣賞嘅眼睛同埋感恩嘅心嚇。世界上邊都有多唔同嘅人，不過
過每個人可能對我哋好對我哋善待我哋嘅時候咧，我哋都要欣賞，多啲欣賞你自己啊，欣賞爸爸媽媽，欣賞老師我哋懷住一個欣賞同埋感恩嘅心咧，我哋咧嘅心情咧會愉快好多嘅。咁最後咧，我都想家長咧送2個字咧俾家長咧，去配合佢哋呢3個錦囊喎。呢3個錦囊記唔記得係咩啊？好奇心、勇敢，最後咩啊？欣賞自己同埋感恩啦。咁我覺得家長其實記住2個字就得啦就係咧，如果你想要有可愛嘅孩子，我就希望家長可以咧係俾多啲可能性我哋嘅小朋友去發揮，相信佢哋係有可能嘅如果有可愛嘅孩子，相信佢哋有可能，同埋咧要愛佢哋到底因為我哋就做一個榜樣多啲欣賞孩子多啲愛佢哋做錯嘅時候愛佢哋失敗嘅時候愛佢哋，鼓勵佢哋咁我相信帶住呢啲錦囊同埋呢2個字咧祝願大家咧喺未來嘅幾年嘅裏邊咧都健康快樂，家庭美滿。多謝大家。多謝陳校董，多謝陳校董對孩子嘅鼓勵。請陳校董就座。程序7受貧。3年嘅幼稚園生活轉眼即逝，高班嘅小朋友終於要接過人生第1張嘅畢業證書。今日好高興邀請到黃敏妮議員嚟到現場為小朋友頒發證書。而家有請黃議員上台，鍾校長陪同頒發。現在請畢業生依序上台接受證書。劉以恒、張文、林思實、戴宇仁、李心仁。以恒性情溫和友善，待人真誠，同老師同學相處融洽。以恒中意拼砌 LEGO 和磁石片，作品發揮創意，更樂於與大家分享自己嘅作品和想法。希望你升上小學後繼續保持這份熱誠和創意，愉快地